好啦，歡迎大家嚟到9588花生台啊，有巴神叔啦。大家睇標題就知啦，今日我係嚟屌呢個韋斯活老母嘅。喂，啱啱發生咩事呢？當然係我哋香港隊啦，迎戰新加坡亞洲杯入場券嘅生死一戰啦。大家都知啦吓，好無奈地我哋輸咗2-1，正式出局啦。其實呢場波呢，好多嘢好想講嘅。但係如果你係支持阿韋斯活教練啦，或者覺得香港球員就係廢人，咁唔該直行轉左，自己走啦吓。我哋下集再見啦。既然你留得喺度嘅，咁大家都係即係呢個西木歐人啦。容我喺度講一句先啦，西木，我屌你老母啦！真係你教啲乜撚嘢出嚟啊，大佬！我哋開始講下場波啦。講下呢場波發生咩事啦。一開波啦吓，我係香港隊主攻啦，進行逼搶啦，好快啦，安永佳隊長安永佳先咗一球啦，頭槌頂入。其實整個上半場咧，香港都可以話係撳住嚟砌啊，基本上係見到出線嘅希望嘅。好老實講，完全冇諗過下半場新加坡會反擊到嘅。好老實講，其實咧到上半場完咧係有少少暗湧嘅，但係嗰陣時我都仍然堅信咧，香港嘅防守咧接近1-1嘅情況下係捱得住嘅。故事發展到下半場啦，大概50零分鐘啦，新加坡教練作出一個調動，換入攻擊球員入嚟，好快啦，亦都5分鐘內連輸2球，香港隊最後再反撲都無力啦，正式出局啦。聽落其實好似又冇乜嘢啊，係咪？即係反輸都會，一定有人講話，你香港球員體能唔得啊嘛，咁係咪真係唔得啊？係咪真係香港人咁唔夠踢啊？我哋嚟睇下，其實香港隊主力球員啊，好多都係喺中超啊、中甲回流過嚟嘅，甚至有啲喺更加外地嘅球隊踢過啦。其實技術層面上咧，我相信大家其實差唔多，甚至香港係佔優嘅。你話體能嘅嘢，好老實講，我又唔覺得佢哋體能真係差到踢60分鐘都踢唔掂喎，係咪？好明顯就係啦。你一個高強度嘅逼搶啊，進攻之下咧，其實係咪要有人球員嘅輪換咧？呢個就係好明顯睇教練阿韋斯活嘅功力啦。好明顯啦嚇，即係我哋連阿羅局長都喺度講緊韋斯活嘅換人嘅策略係同球迷一般心目中所想係唔同嘅。我哋今日又睇下發生佢搞緊架搞啲乜撚嘢啦。好啦，頭盔先啦吓，巴神叔唔係咩超級廣超 fans 啊，亦都唔係咩資深球迷，可能甚至係你眼中嘅1-1球迷啊、勝利球迷咁樣。老實講，真係嘅，我對香港都認識唔係話好深啦，但係都知有咩人嘅大概吓，亦都知佢哋嘅陣式啦吓，阿一哥走去踢自由人啊，控球上嚟，支持都知嘅。其實咧上半場係好好嘅踢得，防守啊完全守死咗新加坡啦吓，進攻都到肉嘅。問題就係啦，你到下半場啦，你其實咧有一球咧，如果唔係補到位咧，基本上已經失噶啦。問題就係啦，你做一個教練即係你見到有啲危機出現咗，嗰球我講係咩事啦？基本上係突然之間新加坡掉個波入嚟全隊發夢。如果唔係鍾樂安奮不顧身出腳去鏟，同嗰球即係鏟得好靚好準嘅話，基本上失得嘅。喂，你作為教練見到咁嚴重嘅即係叫嗰啲咩失魂嘅情況，係咪考慮下要換下人呢？因為其實我講港隊有幾個球員都已經 over 30，甚至30尾30中，其實高強度逼搶進攻嘅情況下，其實佢哋體能真係會消耗得好快，50零分鐘基本上人哋已經當機立斷換咗攻擊球員入嚟啦。如果你係想龜縮嘅，縮到完場嘅，你應該要變陣咧，考慮下。好啦，由贏緊變輸啦。喂，正常你5分鐘你連輸2粒，一定係你個陣有問題啦，都唔使問阿貴。喂，你有冇換人啦？係咪啊？喂，即係認真講，我打 FM 啊，連輸2粒啊，我一係重新玩過，一係就換人啦，係咪啊？都要諗下發生咩事啦，係咪？喂，你老母仲要諗喎，諗幾時啊？70分鐘人哋新加坡已經換3個人啦，
我哋仲未開始換人，嗰陣時換邊個？就係換入呢個李少恒同埋顏卓彬。喂，大佬，你會唔會後知後覺先呢？係咁，李少恒係可以拉空個空間嘅，咁顏卓彬係可以掃檔嘅。喂，大佬，你會唔會後知後覺咗啲呢？其實呢個換人會唔會係60分鐘，即係連失兩球之後已經要換呢？你想打開空間去進攻，大舉進攻，同埋攞翻個中場，係咪應該早少少換呢？咁嗰10分鐘究竟攞嚟做咩呢？俾球員熱身，定係你自己睇錯鐘啊，大佬？好啦，咁換入李少恒同埋阿顏卓彬之後呢，有冇起色呢？好老實講，我又唔係好覺好明顯啦嚇。咁其實在場4萬幾個觀眾，甚至我覺得所有睇佢嘅觀眾都覺得，其實新加坡應付高波係差嘅。呢方面其實連旁述都講過，我諗阿韋斯活阿大佬冇可能唔知嘅。但係問題佢冇諗過再換人喎。咁佢後備就係邊個？有米高，有杜呢啲頂得之人。佢幾時換？我俾你估下，佢幾時換？第二次再換人啦？70分鐘？唔係75，唔係85，唔係，佢諗90分鐘先換入米高同杜入嚟，你咪黐撚線噶，戇鳩！屌你個老母！跟住佢仲要賽後同人講話，喂，我預計補時補多啲，喂，屌你冇補幾多俾你啊？費夠順時間啊，補1年俾你好冇？黐閪漢嘅大佬！喂，你相停，我俾盡你咪8分鐘至10分鐘，即係你俾10分鐘兩條友去追分，你仲要講今場你係非勝不可，10分鐘追2球 NBA 啊，大佬！喂，哥你聽波啊，大哥，你咪黐撚線噶，大佬，定係你其實你盲撚咗91分鐘，喺61分鐘啊，戇鳩！喂，同埋你後備席係咪真係咁冇人用啊，大佬？你有王威有成，喂，王威嗰啲你可以幫你組織下個攻勢，可以大腳跌入去。喂，你好明顯你琴日場波就係要高空攻襲轟入去啦，大佬。喂，早年奴有牌在身，又可以踢足全場。好啦，安永佳係啊，上半場入一球好撚勁咁。喂，但係問題下半場完全冇影，攞第一點攞唔到。得又唔夠人得，同埋都開始借皮啦，逼又唔逼，咁咪有冇可能換下後備入嚟啊？個後備咪真係咁唔中意咧？你係覺得佢喂你選嘅喎，大哥，咁不如咁啊，你咪撚選啦，屌你乜你每次隻勝利11人咪算咯。好啦，個龍門嗰度又係啦，其實呢個又係叔叔好撚反感嘅，啲人問佢點解選阿彭叔唔選阿謝家榮即係擔正，佢又話阿謝家榮啊冇信心咁啊，我唔知堅定流，如果堅嘅話你真係仆街死啊你韋小活，喂不嬲更衣室嘅嘢，球員同你講嘅嘢都係擺喺更衣室，唔會攞出嚟講噶嘛，大佬你咁樣攤晒出嚟講為咩咧？我希望真係啲江湖傳聞啦吓，如果咪真係韋小活真係仆街得好緊要，即係將更衣室嘅嘢攞出嚟當借口，係好撚離奇鳩譜嘅事。好老實講，現代足球係講體能為主嘅，即係你幾有腳法，你冇體能你都係收皮噶啦。老實講，喂，你搵3個老嘢翻嚟踢，係咪真係 work 咧？佢係咪真係勁撚到可以即係彌補到佢體能不足嘅問題咧？好，我當你要經驗冇問題。喂，到下半場跌鑊啦，係咪考慮係要換咧？喂，大佬，我真係認真覺得，喂，換人慢嘅境界，你真係第一位啊，阿韋斯活。喂，你。即係揸住一球在手，你如果下半場你諗住守嘅，你咪下半場早啲調動咯。你要班波踢咁耐踢到殘先換做咩咧？好啦，安永佳係啊，上半場一球，喂，下半場真係俾人睇通咗咯喎，點解唔換咧？喂，米高特登翻嚟幫你踢嗰一場，因為你俾幾分鐘人哋踢，為咩咧？喂，仲要你諗下米高係高㗎喎，喂，高過晒成隊新加坡咁滯喎。你嗌佢要頂我撚過啦，好啦，度出到嚟又係戇鳩嘅，長期企喺後防嗰度，喂，你咩柯打嚟噶大佬？喂，佢咁撚大隻咁撚大份，梗係衝上去頂噶啦！喂，你有睇曼聯都知啊，麥佳亞都會客前鋒啦，係咪啊？喂，即係咩打嘅 set 咗佢係 D.F 就一定要踢 D.F 啊，唔可以上線啊，能力值會下降啊！你有冇得玩啊，大哥？即係好老實講啦，我唔係。一直都有話跟得好貼嘅，即係我都覺得既然都選咗啦，都盡量支持啦。即係佢點樣屌球迷啊，點樣串啲球迷，我唔撚你啦。即係
好老實講，我淨係睇琴日嗰場嘅表現，覺得你真係唔好到下年3月腳教，你嗱嗱聲走啦，爛啦，即係嘅。下年仲有一場例行公事，我真係覺得重組啦，搞唔撚掂啊！喂，你選埋啲老嘢翻嚟，冇撚用嘅。喂，你又唔係真係幫到個球隊，你又唔係激發啲老將嘅潛能，咁你同佢哋喺度做乜鳩咧？即係唔係話球員問題，我真係認真覺得，就算嗰啲入籍兵又好，本地球員外諗乜都好，其實球員真係做足100分俾你噶啦。老實講，係有啲球員可能真係踢得冇咁好嘅，即係有啲好撚獨食啊，柯永佳嗰啲又屌，即係猶如一球完全隱形嘅。但係我覺得對佢哋比以前係真係個爭勝心係有嘅。咁問題，喂大佬你天才一般嘅即係完全係軍神級別嘅。教導方法我真係唔能知。喂，你余子南嗰啲喺中超打雜打到識飛嘅，唔好話識飛啦，都叫有啲料子啊，係咪先？喂，你老尾你又唔俾人哋殺上去，阿一哥喺大陸嗰邊打雜嘅，你又係要踢人哋踢自由人，慢慢控上去。喂，你睇下臨尾阿余子南，喂佢喺側邊爆上去威脅幾大？喂，一開波咁做，其實會唔會個結局又唔同咗咧？即係其實幾無奈嘅就係。喂，你其實今年冇埋亞洲杯，其實呢班波可能再過4年3年，其實已經又另一班人啦。咁我又想問下啦，真係有冇可能又做到去到呢個臨門一腳嘅階段咧？即係好老實講，琴日我覺得啦，香港隊嘅表現真係都冇90都80分嘅，要做嘢真係做撚晒。問題真係教練嘅調度，唔係賴教練，係教練真係不作為。屌你知做乜撚嘢，完全係不撚知所謂，做到完全係累撚咗成隊波嘅發揮，搞不撚掂。即係老實講，阿西木 Sir 爛啊！屌你老母！咁多謝大家聽叔叔發咗瘋發咁耐啦咁就都唔輸都輸咗啦，冇辦法，唯有再繼續向前行嘅啫。咁就。即係如果有啲人覺得係純粹香港隊啲球員廢咧，我真係覺得屌你乜真係好撚戇鳩。喂，講真，你話人哋廢，人哋起碼企喺上個場上面，喂人哋打場波出嚟係對得住觀眾，對得住大家嘅，即係我哋唔係一面倒咁俾人嚼嘅。喂，難聽呢個我係真係爭少少，真係爭一步嘅嘢。咁正如一哥話齋啦希望大家對港隊嘅熱情唔好冷卻啦希望下次一樣可以。塞爆成個啟德啦，同時間啦，叔叔都希望，即係我講，都開心嘅，比以前完全冇人入場睇香港隊，到而家可能一飛難求，件波衫炒到天價嘅咁呢個當然要多謝唔知 Nike Adidas 嗰個完全戇鳩嘅買賣安排啦咁係開心嘅，多人去支持，就算係一日球迷都好都高興，因為終於有人識，終於有人睇。咁但係同時間啦對比港超咧，又真係完全冇人睇嘅，即係100幾人200幾人1000零人都係常見嘅。希望大家除咗睇港隊之外，可以留意下港超啦。因為老實講，冇港超又何來有港隊咧？即係你話港超廢啊嘛，咁冇人睇冇人投資，對，咁成個聯賽咪更加廢係咪？咁你本身個聯賽廢，冇人踢，咁你又何來球員去踢呢個香港隊咧？其實都係羊毛出住人身上啦。即係既然都支持香港隊，咪入場睇下咯。其實好多球員都喺聯賽港超聯裏面踢緊嘅，都不妨可以認識一下。咁當然係啦，最勁嗰班人都去睇中超，係嘅。自己諗啦即係支持香港足球，其實有時唔係要去睇一場波兩場波，始終都係自己嘢，自己地方係咪先？咁就鳩噏完啦。唔知得罪幾多人咧？今日之後，下條片再見啦。下條片如無意外會有啲開心嘢睇下嘅咁就唔會係叔叔喺度鳩吹噶啦。好啦，記得 CLS 啦，係咁啦，拜拜。